咁今日可以喺節目裏邊講少少點解會有真的愛你呢個最 hit 嘅歌，咁就係響秘密警察之後已經開始紅到發紫。我同你講 Beyond 仲有一個有趣嘅東西，即係當佢哋係因為佢哋係一個好底層嘅嘢。當佢哋起嚟嘅時候咧，所有佢旁邊嘅人完全受惠，淨係佢個車隊，佢有個車隊嘅嗰陣時係咩咧？大家佢哋出嚟啊！係啊，大家好兄弟。喂，我哋好多架撐要搬啲支樂隊特別多臨手嘢㗎，咪收平啲啊！嗱，總之啱啱出道嗰陣時候，今日係冇錯。咁之後到開始掂啦。咁所有呢啲車隊，我哋唱片公司真係會計足錢嘅。喂，佢連呢個車隊啊都發過達，點解佢發過達咧？淨係跟佢周圍走咁都，淨係跟佢周圍走都不特止，仲有佢呢個車隊，因為大家其實係熱血青年嚟嘅。嗰陣時邊度有保鏢嘅啫？哦，佢哋充但係當埋保鏢 Beyond 嗰啲 fans 咧係瘋狂嘅。咁所以咧一嚟到就個個人差唔多要做埋保鏢，勒晒。結果有啲大歌星喺寶麗金嗰啲就，咦，我都要有啲咁嘅車隊喎，但係佢哋冇嘢搬喎，冇嘢搬唔緊要，起碼多人可以勒住啲人有呢啲勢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結果呢一個人本來唔知得架車 Beyond 嘅，結果呢條友整咗幾廿部車，淨係做晒我哋寶麗金啲歌星都做唔掂啊！你知唔知我費事開名？呢個朋友曾經有一次見到我。佢同我講：小寶，我一定要好好咁請你食間飯。我唔好嚟呢套啦，我話得㗎啦。佢話我真係要多謝你。佢話我結咗婚啊，我而家做爸爸啦。你知唔知啊？如果唔係你咁樣 Beyond，佢哋大家咁樣用我都唔知道我會唔會有咁樣嘅能力可以結婚成家立室。我話我太大嘅責任，我唔使我哋開唔開心，好開心，我哋開心得㗎啦。我哋唔使報答，我真係咁同佢講。真係我哋。佢冇答我乜嘢啫，但係老細鬼氣，係咪先？哇！當其時一個揸車嘅人黐啦，你都已經發到咁樣，冇嘢講，冇嘢講，我講完。就係因為你又唔係揸車，你聽我講，就係因為你又唔係揸車，你又唔係唱歌，你又唔係作曲，你淨係同我一齊噏嘢冇用，我到而家噏嘢嗰份你點過？緊要，有今日時今日，我大家響呢個麵包台做得做，已經好開心啦。我同你講樣嘢，我都呃咗你咁多年啦，呃埋啲劑啊！我諗住第日咧就開個課程教人講嘢啦。咁你點都係其中一個主持嚟嘅。哦。咁嗰度係點都有基本嘅費用會俾翻你嘅。好 OK 嘅。OK 嘅，不如你要教佢講國語就開我。唔係嗱，你所以你個狹窄，呢個範圍有狹窄，係教佢哋點樣同一個咁叻講嘢嘅人講咗30年都唔發達。哦，咁成個 message 好簡單啊 ，just keep my mouth shut。OK。我哋咁我唔知我仲有幾多時間。如果講唔晒大家，如果我又唔介意20幾分鐘。我下個禮拜仲可以講少少。跟住咧。就係整咗話，佢話我發達你有隻歌，咁跟住就攞嚟聽，咁然之後呢個就係真的愛你。咁佢話母親節，佢要寫隻咁樣。哦 ，very good， 係啊，嗰陣時真係升得好好咯。如果真係母親節嘅話，係。咁啊，咪又係整隻歌嚟，跟住懟咗上台，爆到飛起，仲有成幾隻歌未做完，咪又係要趕住要加工，要趕住出碟啦。先咯。唔會㗎啦，即係嗰陣時，因為真的我哋太勁。哦 ，OK，太勁，即係唔會出去 single 去自己去宰割咗自己嘅大碟嘅喎，因為呢個生意嚟唔再講。OK。咁但係問題嘅係，成個真的愛你係 Let It Be 嚟嘅，即係啲 chord 全部都係 Beatles 嘅 Let It Be 嚟。係。咁我哋嗰陣時我即係天下文章唔好話抄，天下文章大家都咁，你聽鬼佬歌都係你似我似你歌都係咁。咁你要聽下，譬如 Beyond 嘅《交出千個心》係 Pink Floyd 嘅 Sandman 嚟嘅，即係佢冚唪唥嗰啲 idea 喺嗰度嚟。咁大家真係明白，我反而覺得呢樣嘢成立啊！就係聽歌嘅人先至會知道呢個歌裏邊有啲乜嘢可以 inspire 我寫呢啲咁嘅歌。我反而覺得呢個先至係一個
健康嘅創作渠道。即係講得衰啲，響 A 歌裏面抽中間幾個巴，響 C 歌裏面應該唔係嘅。OK fine。你話俾我聽，你今日做個新嘅歌，唔好呃我啊，大佬！我聽咗咁多年歌，根本早就響70年代中期已經所有嘅音樂停晒㗎啦。冚唪唥玩 blues 嗰啲係去翻晒50年代尾嗰啲，玩 rock 嗰啲去翻晒60年代尾嗰啲。喂，你睇下今日嗰啲所謂嗰啲重型嗰啲隊伍嗰啲，冚唪唥都60年代面嗰啲嚟嘅啫嘛，嗰啲 riff 一樣嘅。你覺得真係，我又講少少，我因為你學吉他啊，其實個 scale 一樣嘅，唔係同你馬蘇拉啫。咁佢走咗第3個音 flat 咗佢，咁就叫做 blues 嘅啦。全部都係嗰啲嘢，即係對唔住一路食。好嘢。咁但係問題，最緊要就係你 inspire 咗你嘅嘢，你有冇你自己嘅嘢去再填充上去？呢個最重要。喂，或者冇啊，我真係抄嘅，咁算啦，咁你咪抄咯。但係唔係乜？你有嘢擺落去，即係然之後透過你個歌詞，仲有你個 message， 呢啲係最值錢嘅嘢啊嘛。而家差唔多仲有20分鐘，我有兩個好重要嘅問題想問你。就第一，你作為一個即係發掘咗呢4個人，唔係發掘，係我點樣將佢再推廣嘅？你去推廣，我將佢推廣。咁你點樣駕馭呢4條友咧？Number one。第二，你 inspire 咗佢之後，你點樣去 evaluate 佢？喂，嗱呢條係啱嘅路啊，不如呢條路唔啱啊，不如我哋轉呢條路啦。咁係唔使。Beyond 係一個好美麗嘅個案嚟。第一，佢嚟嘅時候，佢係你隻 Golden Gears 嚟嘅，你係咁替你生金蛋。佢嚟嘅時候，其實佢已經準備好晒㗎啦，只不過佢哋係未肯將佢哋啲歌曲再旋律化啲，再普及啲嘅啫。呢個只係同埋佢嚟嘅時候，佢已經覺得我哋想咁樣做，我只係推佢一把嘅啫。你只不過係將佢哋想咁做，你將佢 commercialize 咗佢。係。OK。我反而我覺得，哇！真係千載難逢喎，見到呢啲咁嘅人啊。OK。我反而覺得喺佢後期，佢自己覺得好冇癮喺嗰個歌壇，但係嗰陣時我已經唔再同佢合作。佢走嚟揾我，佢話俾我聽，佢話我仲記得佢打電話俾我，佢話係家駒打俾我。佢話：我有啲嘢想揾你傾下，小寶。咁我好啊。佢話：不如食個晏啦咁。當其時佢仲係喺另一間唱片公司度。另一間咁我哋真係我唔敢講話好朋友咁嘅嘢，我總唔知就係有咩嘢佢好尊重我嘅。咁你都係佢伯樂啊？係佢覺得我諗嘅嘢係好非一般人嘅。佢覺得我好有經驗。係啊，陣間要講你另外一個 label 叫飛馳中啊。唔係，呢個冇講，呢個我唔成功啦，好鬼癲嘅。Anyway， 咁啊同佢食晏。跟住佢，我仲記得點樣食個晏咧？個晏咧就係我哋走咗去一個好我好熟但係好細型嘅一個餐廳，係食上海餸。我哋坐卡位，因為你知我係好懂呢啲嘢嘅，我就係坐嗰個卡位嗰個位咧，係對住門口嘅，即係我知道有人入嚟，因為佢話晒係明星嚟。咁而佢仲啱啱坐咧就係背住門口嘅，所以永遠係冇人知呢一個其實傾緊偈係咩人。咁見到佢嚟咗，佢同我傾，好快脆佢就話俾我聽：阿小寶，我簽俾日本仔啊，佢話我走啊。咁我話嚇，我哋簽俾日本仔，佢話啊，咁我話好冇 pay，OK 㗎。咁我除咗錢之外，我話你有冇信心？有。喂，你彈嘢唔夠人勁喎，日本仔真係好勁喎。我話寫嘢你未必夠人勁喎。好啊，我覺得我哋去得就一定最佳表演啊，冇所謂啊。咁我話咁，如果你咁決定咗，我話都好嘅。佢話係啊，去㗎啦咁啊。我乜你今日唔係嚟徵求我意見，你嚟通知我嘅？喂，咁你都過氣啦，你唔係同佢做 management 啊嘛，係咪先？我記得我真係問佢呢句説話，咁佢我唔知佢點答，
總之就係即係你知我有啲幽默，我即係其實佢徵求我意見，通知我，佢肯喺走之前話俾我聽，我已經飲咗杯落啦，係咪先？即係證明佢喺個心目中，你仲係佔一個好重要。佢仲覺得你係唔好話咩啦，佢仲覺得良師益友啦嚇，佢都覺得仲要話聲你聽。我之後咪同佢講，我喂你呢壇嘢唔掂啊！我話你得㗎啦。佢話我飲點啫？咁我話但係咁我香港冇咗一段時間喎。我話你日本真係只可以成功，不可以失敗。你香港你好多時間喺日本啊嘛。喂，如果唔得，你香港就自然會跌㗎啦嘛，係咪先？咁佢係啊，呢啲位我哋擔心㗎。我得啦，我如果你咁決定嘅，咁我 OK 㗎，我 OK 啦。咁冇諗到就係、好似頭尾都唔知大半年啫嘛，咁就過咗身啦。咁就過咗身。咁我記得佢過身嘅時候咧，我當然有去鞠躬啦。佢嘅鞠躬係一個好 sensational 嘅嘢。你畢竟你同佢出入咗咁多啦。唔係，我知係好 sensational 係，我記得喺香港大酒店。香港大酒店對出嚟咪有條天橋嘅？係，即係有條行人橋嘅。crossover 係冇錯。完咗之後，我走，咁我記得電梯好多人，咁我就唔行電梯，我就行樓梯走。我唔知有節目度有冇講過，但係我同好多朋友講過，我又到而家我唔會忘記嗰一刻嘅影像。就我一推門行去後邊樓梯，我點解咁嘈嘅咧？我話嘈到不得了。後尾我再聽真啲，我發覺唔係嘈，係啲人類似係喊啊，類似係嘶叫嘅聲音。我而家講我毛管戙，咁我知道啲歌迷肯定係啲粉絲發癲喺出邊。咁然之後我落到去樓下，啱啱好開車，哇！我講唔到個場面，如果我而家講我會崩潰。總之就係好勁好勁，我覺得我個諗唔起香港，或者有可能我嘅經歷都唔係太大。我諗唔起香港有邊一個所謂影藝界嘅人離開，係會有一種咁樣嘅歇斯底里嘅場面。我冇去到李小龍嗰個 rank 嗰個級別，嗰個唔係個級別，係佢走咗之後究竟會點樣嗰個場面，我冇去到。I'm not being asked to，係咪？但係好多明星嗰啲我都試過，但係阿家駒呢個我係完全我而家講我講唔到。對唔住，我今日個節目有可能去到呢個位，我會係 a bit sentimental。好 OK， 我想問一問阿斌哥，我哋而家剩翻大概仲有幾多時間嘅？你喺個玻璃房度可唔可以俾個手勢我咧？因為我今日諗住用一個歌嚟完，我唔知道呢個歌完嘅時候仲有17分鐘啊。其實我最好完就係用呢隻歌嘅，因為但係呢隻歌得7分鐘，變咗我有10分鐘吞泡。咁你不在狀態。唔係，不如咁啦，我希望大家原諒我有啲10分鐘吞泡。我下個禮拜補翻10分鐘俾大家。因為我覺得喺呢一刻我冇嘢好得過係播呢隻歌完。呢個歌係 Pink Floyd 嘅歌，係叫做 Comfortably Numb， 即係我係好舒服地麻醉咗自己。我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我今日有一個9分鐘嘅早完場。起碼我諗文迪你唔會介意啊嘛？我唔介意。你記唔知幾開心添？我又唔覺得開心咁。如果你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 ending，佢 end up 咗呢一個嘅 section 嘅時候，因為我真係好，我唔覺得收音機旁邊或者電視機旁邊嘅觀眾會介意咯。OK， 咁或者我講多丁丁。我喺嗰個喪禮之後，我係戇居居走咗佢附近有個，嗰陣時佢仲有一個酒店喺附近，呢個唔係好靚嘅酒店。我坐咗喺個 coffee shop 嗰度，我係發吽哣。嗱，我唔係想 make it sentimental 係真事，我係坐喺度，我係發吽哣，係總之就係好吽哣啦個人。咁你知我都中意係飲酒噶啦，咁我唔記得我飲咩酒喺嗰度。一個人坐係坐咗好耐，
我唔知道我做咗啲咩，跟住總之我就記得我就喺嗰度翻個頭。反而我會覺得你一個都係一個幾重要人物，去到嗰個場面可以單身隻影咁行出嚟，一入去酒店冇人跟你一齊嗰度怪。唔係，第一嗰陣時佢已經唔係我嘅歌星。係。第二我自己去嘅時候，我自己想盡量係低調一啲。即係我係佢個朋友咯，我嚟個公驗，我唔再係話佢以前個唱片公司嘅老闆，我唔想有呢樣嘢。其實好老實，以前唱片公司嘅老闆話幾鬼隔涉啊，係咪先？幾遠啊？係咪先？即係我仲記得後邊有兩個我哋唱片界嘅好大，我好記性，我唔知點解去到呢位，我諗好深刻，因為其中有一個我諗佢自己都唔記得佢講過呢句説話，但我好記得。佢好比較大聲咁講，佢就哎呀，佢睇張車頭相嘅時候，諗唔到點解咁後生就會走咗。我當其時個心情係覺得要走就走，但係我話冇乜嘢，即係我啱啱喺度播 video 嘅時候，我都話俾你聽。你諗下，我哋香港樂壇咁重要嘅一個人，我諗聽。如果我哋香港功夫界，當然啦，李小龍唔止係功夫界。李小龍係 cross over 晒嘅，唔係功夫，唔係總之李小龍就係一個 legend， 係一個 figure 嚟。我唔敢講話家駒係咪李小龍嗰種咁嘅 level， 我覺得可能都未必係。喺年輕人嗰班係冇錯。唔係咁，但係起碼個問題就係一個咁嘅人走咗，然之後我哋冇諗過喺之後咧，即係嗱，我哋都覺得係走好可惜啦，佢有好多歌迷啦。我哋冇諗過，原來佢走咗之後咧，係佢局限響呢個叫粵語嘅歌，係唔懂粵語嘅人可以去到都要唱，可以去到咁遙遠。我哋可以睇下佢喺到時到後，佢嘅歌就會嚟一陣你諗都諗唔到嘅重新嘅流行，即係譬如我講阿 Jam。阿 Jam 喺大陸係因為參加咗《我是歌手》紅，跟住佢第二波最紅嘅時候就因為佢唱咗《喜歡你》，然之後佢仲要因為《喜歡你》之後食多陣要唱情人，咁當然佢嘅情人我有啲保留，但係佢嘅《喜歡你》我中意嘅。咁但係你會睇到，然之後係因為阿 Jam 唱咗《喜歡你》，如果我冇記錯，係新疆佬都有隻《喜歡你》啊嘛。咁我唔知道新疆。唔係你上網睇啊，係新疆唔知做咩事，我諗係因為阿 Jam 唱咗《喜歡你》。阿 Jam 又紅啦，咁有啲人又知道原來喜歡你係黃家駒嘅，即係有好多人係後尾先知。喂，新一代嘅人唔知道黃家駒係咩，佢哋知道李小龍。咁但係咧問佢李小龍做咩㗎？李小龍明星啦，咁佢根本記唔記得打功夫嘅。即係同一個道理就係黃家駒係咩？黃家駒咪歌手咯咁。咁佢係佢唱喜歡你都係用翻佢嘅 melody， 一模一樣㗎，一模一樣哦，一模一樣㗎。佢仲係成班你上網都 check 到嘅，用新疆文嚟到唱，好邪。真係，really， 又或者係新疆口音唱粵語，我唔知啊，我唔係好記得。咁但係你諗下，呢一個先至係真真正正嗰個影響力係幾咁勁啊，大佬。同埋真嘅，呢個係我哋香港嘅文化可以得以繼續流傳落去，大家仲會覺得香港係點樣？曾經唔好話曾經啊，香港係點威啊？點？喂，呢啲係我哋。真係我冇呃你㗎，即係你講到呢度，我 wonder 香港個歷史博物館裏面會唔會有黃家駒？冇啊！你嘥鬼氣啦！所以我同你講，喂，你而家去做呢個文化歷史館，即係我同你講，吔招啦！我真係講得核突啲。得收到。喂，我淨係再同你講，搞個李小龍啊，都搞得核突過人啦，大佬。呢個我贊成，呢好陰功。我同你講，你香港除咗 S 兩棟之外，咁你又知話？哎呀！呢啲唔值錢，我話咁聽，呢啲先至係更加值錢嘅。你睇下美國佬，佢點樣攞啲舊嘅嘢，哇！走去重新再包裝過，然之後話俾你聽要幾多錢你先買到，或者你無價嘅買。喂，曾經有時話整一個 John Lennon 嘅手寫版嘅 Imagine， 話要拍賣唔知幾多錢。我哋有冇一個手寫版嘅《海闊天空》講過啊？香港都冇人講過，即係唔好話有冇呢個手寫版。係冇人會講過，有人講亦都冇人附和。你掛住睇股票，哎呀又跌咗千幾點啊！咁啊係咯，即係我覺得係完全好唔掂咧，收到真係好唔掂。好，
咁我哋係咪應該播下呢個？喂，咁講又講咗幾分鐘啦係啊，冇錯，邊度知？真係唔好意思，唔係多時間。又話吞泡，因為仲突咗鐘添，就7分鐘嘅 video。阿斌啊，我哋而家仲剩翻幾多鐘啊？10分鐘。哦，得啦，咁我哋播下歌啦。好，咁我係衷心我將呢個歌唔係送俾家駒嘅，係因為家駒引申到，我覺得我哋有啲時間係真係只可以有一個咁樣嘅感覺，就係明明我係好麻木，但我要話俾人聽，我係好安樂咁喺度麻木。其實安樂嘅麻木係即係安樂死咁走咗㗎啦。OK，我哋聽嘅係我覺得呢個版本係非常之好嘅。呢個唔係 Pink Floyd 嘅版本，呢個係 David Gilmour 自己嘅最新嘅版本，係佢唔知2年前響我唔知道咩地方叫做 Poppy。我唔知呢個咩地方，我諗係嗰啲歐洲嘅地方。咁佢現場演奏嘅 Comfortably Numb， 我哋下個禮拜錄音嘅小寶與文迪再見。如果今晚我哋係講重咗音樂，講多咗 Beyond 或者可能你唔係一個 Beyond 嘅歌迷，但係你係因為小寶與文迪聽到 Beyond 嘅，我希望你有所得着。都係一樣嘅，笑住瞓。OK，希望大家笑住瞓。OK， Comfortably Numb。